佢哋嘅意見。但係現任法團係的而且確隱瞞好多嘢，佢好片面講呢張合約煲大呢件事。大家冷靜啲聽我講好唔好啊？因為事緣好多嘢其實都我揭發出嚟㗎。以前我幫歐太好多嘢係咪啊？我幫你好多嘢去上反阿劉桂華係咪啊？我可以攞翻我同你以前幫你嘅 WhatsApp 嘅對話出嚟㗎。點解我而家要煩你哋啊？你哋實在太過分。有今次呢張已經合約，你專登要煲大呢件事。好，咁啊。你收聲，莊生。有咩問題啊？佢同我講嘢，你又唔俾我答佢。唔好意思啊，唔好意思啊，佢究竟我睇下邊個講嘢，佢講阿李小姐話咗呢啲不合法，法團點解而家要煲大呢張合約先？你哋上年一收到呢張合約嘅時候，點解唔早開會？嚇！唔需要，我要講晒所有嘢先。你哋淨係將我嗰個報告話未裝燈之前同裝燈之後嗰個數據已經係隱瞞好多嘢啦，白痴嘅都識啦。你有咩理由淨係對比個電費啊？你隱瞞好多嘢，仲有最緊要呢張合約，究竟你真係要廢紙嘅話，你會牽涉嘅後果係乜嘢？你有冇分析俾大家聽啊？你從來只係話煲大呢個合約係幾多錢，不合法諸如此類。但係雖然係佢冇開嘅業主大會通過，但係事到如今，點解你哋冇真正揭露翻個入稟狀係1月20號對方入稟之前有追過你哋？嗱，出律師信俾法團話你哋唔找數嘅話就代表違約，有收晒律師信㗎。點解你早早唔問開業主大會？問下業主應該點樣做？11月29號居民諮詢會嘥咗2萬幾蚊請阿梁麗國大律師嚟，係咪啊？當場我都有問梁律師，既然你覺得我哋可以推翻呢張合約咁大理據的話，點解唔首先出翻律師信俾對方啊？阿歐秘書，你在場完結之前，你有答過？既然有業主提議出律師信俾對方，更加有位 Thomas 話無意報價啦咁你話係咪會盡快開業主大會徵詢意見？但係自從11月29號一直你冇咗去業主大會嚟到問我哋呢個意見係咪啊？直至到人哋1月20號正式入稟，你先至開業主大會，乘機講呢件事。你俾人追咗幾多個月嘅合約個服務費兼利息啊？呢啲利息係咪要我哋業主負責啊？啱唔啱？跟住你做呢啲咁嘅報告，要渲染事實，煲大件事，誇張啊！你冇俾居民真正知道個入稟狀，究竟你淨係貼咗個入稟狀嗰個 bit of 新聞出嚟咋，2頁，係咪啊？我睇過，但係個 statement of cam 即係申索陳述書。人哋告我哋乜嘢嘅內容，你冇地點解唔貼出嚟啊？人哋告緊我哋乜嘢啊？係違約嘅內容啊嘛，點解你唔講啊？人哋總共係追我哋百幾萬，係連埋服務費加利息，全部你都唔講，係咪隱瞞緊事實啊？你淨係片面地嘩眾取寵，你都淨係講話呢張合約幾唔合法點？正如阿劉先生講啱啊，人哋從來冇提過2000萬㗎，點解你要講啊？跟住你淨係慫恿打官司，但係你有冇分析到俾業主知道？如果淨係廢止呢張合約嘅話，廢止完之後，究竟我哋跟住會點啊？係咪即刻人哋會嚟拆晒啲燈？跟住我哋有冇經費去打官司？跟住我哋係咪要嘥再大筆錢去買燈？所有嘢你係冇分析到俾我哋業主知㗎。我講得啱唔啱？所有業主，我從來睇唔到佢
利弊，佢只係慫恿打官司去廢呢張合約啦。但係廢咗呢張合約嘅後果係乜嘢啊？你身為中肯嘅業主，係咪要話俾我哋所有業主聽啊？而唔係片面淨係要廢止合約咁簡單。廢止完係咪有後果㗎？佢係話佢自己中肯㗎嘛？啱啱唔啱啊？係咪中肯要話晒俾業主聽？等業主自己分析。正如我覺得好奇怪，點解淨係叫我哋打官司嘅？你請咗律師嚟，梗係要兜生意叫我哋打官司啦。咁但係打完官司，廢咗呢張合約嘅後果係乜嘢啊？錢啦，唔係10成重費我哋追到㗎，我哋勝訴方只係 claim 到7成㗎咋，啱唔啱啊？眾人都知啦。只係 claim 到7成重費咋？以頭先阿周經理講嘅盈餘力嘅話，我哋夠錢打官司咩？我話你得翻100萬啫喎，得翻100萬嘅營運資金啫喎。錢就營運資金真係就100零萬㗎咋。係啊。因為管理公司做嘢，所以先要用錢咯。因為你哋嗰個屋邨嗰個情況真係需要去處理，尤其是你哋啲消防系統啊，其他啲電梯。我好難聽講，我自己俾人告過，亦都告過人，我俾人 claim 過100幾萬仲費。不過我講得成可以俾5成嘅，所以我對律師一個法律程序方面我好熟悉。我諗我唔需要多講呢度，但係我好覺得片面，律師只係會慫恿我哋打官司。點解法團你要幫埋呢樣嘢，而唔係好似我哋咁樣俾我哋業主知道利益所在、利弊所在呢樣係最緊要，係我最唔覺得唔公平，我先至企出嚟講嘢嘅啫。如果唔係，我都唔需要講。你哋嘅方針永遠係隱瞞事實。頭先啊，楊主席你講咪好多咩費用嗰啲諸如此類嗰啲嘢，咁我想問你哋上任之後咁多不必要嘅開支點解要使啊？做咩要遊渠過去啊？無端端去？係啊，遊嗰啲咁嘅，嗰啲係不必要啦，係咪啊？壓長線啊，遊到咧5顏6色。無端端做咩遊渠過去啊？逼切咩？好多居民禮讓樓好慘㗎，係咪啊？又停水，又冇水，又冇電梯，嗰啲你就要講不必要嘅開支咧。你哋每個月去追認嗰啲數咧，嗰啲算啦，我而家唔講。但係如果唔係咁樣嘅話，我哋唔會。我係仲有最後一句啊！我唔知你哋係利益輸送啊，唔係利益輸送嘅話，你哋就係無能無知。如果唔係嘅話，你哋都失職啦，係嘛？用啲咁嘅垃圾管理公司嚟計啲咁嘅數俾我哋睇，你哋失職嘅話，我哋做乜仲要值得你哋連任啊？啱唔啱？仲有啊，推柏寧落台嘅時候，我都有幫手你哋企街站嘅當時。推倒咗柏寧之後，由呢間新管理公司上場城堡係咪？9月啊！咁點解會無端端有個分手費12萬啊？你從來冇解釋過啊！另外，阿謝婉，我好反感啊對你嘅所作所為，我呢度交埋添啊！你非常唔尊重居民啊！居民同你講過無數咁多次，唔係利鄭啊，我哋叫利鄭屋邨啊！點解一而再再而三同你喺個群組講，你都不睬居民啊？我可唔可以叫你就咁叫你謝婉啊？得唔得啊？點解你一而再，就算而家呢張 poster 你都要寫利鄭啊？我哋係利鄭屋邨居民，唔係利鄭。我以後叫你謝婉得唔得？仲有啊，洗水缸啲相，點解你要咁囂張啊態度？就算佢阿劉主席幾唔啱，以前洗水缸嘅相每個月都會自動自覺貼出嚟，點解我哋催你上次洗水缸嘅相，你要態度咁囂張啊？追擊你咁耐，你都仲要咁串啊？約啦，約我哋落下邊呢度睇啦，點解要約啊？影幾張貼幾張出嚟都係咁難，你個乜嘢態度啊？唔好講呢啲啊！我屋企用3個濾水器啊，攞出嚟壓到裏邊有膠喺度㗎，唔方天花，我唔希望你今日喺度講説話。